好，今日繼續同大家做呢個全無線耳機嘅開箱，咁就做嘅牌子呢，就係 X-Mini 呢一個牌子呢，就嚟自新加坡嘅，佢最出名咧一定係佢嘅 Super 藍牙喇叭啦，然之後呢，今年年初都出咗第一代嘅全無線耳機 Liberty， 然後今日做嘅呢，就係佢哋最新嘅型號 Liberty Plus。大家好，我係 Ray， 歡迎嚟到 feelhot3.com。咁今日想同大家做嘅呢，就係 X-Mini 全面升級嘅型號啦，就係 Liberty Plus。好，唔講咁多啦，開箱睇下先啊。抽咗出嚟之後呢，就會見到佢一個快速嘅說明書，咁都設計幾細心嘅。咁啊，見齊晒所有配對嘅模式啦。機身咧就冇乜按鍵嘅，淨係得一個主要嘅多功能鍵。咁呢個便攜充電盒都係 True Wireless 啦，一定係咁樣嘅設計㗎啦。咁比起上一次咧應該係一個長條型嘅，咁今次就變咗一個四方方啲嘅長方形。咁都機身唔重㗎，咁攞落去都幾好揸手。充電咧都係用翻傳統Micro USB 嘅頭。係啦，咁啊今次個耳機咧個 form factor 咧都係見慣見熟啦，但係就喺個多功能鍵上邊咧就印咗 X-Mini 嘅標誌。然後咧就係灰黑色嘅一個配色啦，比較粗身嘅導管，亦都係比較短身嘅。諗住換呢個耳塞咧，就要留意下啦。P-set 呢一隻咧應該都係一個中 size 嘅耳塞啦。耳塞都有少少設計有啲唔同咗嘅，咁啊都係近年好多耳機廠牌咧都係咁樣做㗎啦。個導管嗰個位咧就硬身少少，然後咧出邊嗰個膠咧都係直膠嚟嘅。戴咗落去之後咧，就可以有輕微嘅調整嘅幅度，令到佢更加貼耳，咁都係一個常見嘅設計㗎啦。咁啊充電，我哋而家可以擺落去睇下。咁充電嘅時候，咁一擺咗落去咧，就會見到充電盒上邊都會有燈顯示啦，就係話俾你聽剩翻幾多電，同埋佢個充緊電嗰個狀態。咁然後睇翻上邊耳機呢一度咧，喺個掣下邊咧，你就會見到係有盞燈嘅。咁呢盞燈咧，亦都係話俾你聽，佢而家係叉緊電啦，定係已經叉滿啦。咁啊，紅色應該係叉緊電。開箱大致講到呢一度，而家同大家講下規格係點先。幾個特點同佢第一代或者之前 S 個版本咧有少少唔同嘅。咁第一樣嘢咧就價錢上邊。咁啊，雖然佢呢個版本因為都有不少嘅升級啊，比起原版咧貴咗啲啲嘅，但係咧都只係賣緊699。好，咁啊，第二樣嘢就係個機身防水個級別啦。咁啊，第一代咧就係 IPX4 啦，咁但係嚟到呢一次咧就係 IPX7 嘅升級咗。IPX7 即係點咧？就係喺1米水深裏邊擺30分鐘咧，呢一隻耳機咧都係唔會壞嘅。咁當然你唔好攞去游水啦。咁但係你如果真係平時係做運動或者好大雨用咧，咁其實佢都咧唔會有問題嘅。好，咁第三樣嘢就係佢用嘅晶片啦。咁用嘅晶片咧都係 Qualcomm 嘅 QCC3020。係藍牙 5.0 版本啦，支援 aptX 嘅解碼之餘咧，佢都有一個特別嘅功能嘅 Master 同 Slave 嘅自動 Switch 嘅模式。廠方講咧就係話呢一個模式咧係會因應左右耳機唔同嘅電量長啲嗰邊咧佢就會變做 Master， 然後電量少啲嗰邊咧就會 Slave 嘅，咁就冇限死係左定右，咁去達至咧延長個續航力嘅一個設計嚟嘅。咁電量究竟係幾多呢？咁啊，官方公布咧，完整充電一次咧係用到9個鐘嘅。然後呢一個唔係好大都唔係好重嘅充電盒咧，係可以幫對耳機完整充電5次。咁即係 total 咧就係可以用到54個鐘。咁其實都好誇張，你係可以用足2日有多。同而家好多嘅全無線耳機一樣啦，佢都係支援快速充電嘅。咁呢個快速充電咧就充電15分鐘咧就可以用到2個鐘。搭車嘅時候，最後一程荃灣去到荔枝角，咁幫佢充完一次電咧，其實可以用到2個鐘嘅。免提通話方面啊，同之前嘅版本都一樣噶啦。今次呢個版本咧都係可以單聲道或者立體聲做通話。咁如果行緊呢個 stereo mode 嘅時候咧，我相信係可以又係用嗰個秘技啦，就係一邊我嚟做聽，一邊我嚟做講咧，咁應該係可以提升嗰個語音通話嘅質素嘅。咁之後最後一點就係佢個單元咧，繼續係呢個6mm 嘅石墨塗層動圈單元，加入咗 X-Mini 一個自家嘅 X-Bass 嘅技術，咁啊令到個聲音咧係可以做得好清晰之餘咧，亦都係加強嗰個低頻表現嘅。
好，咁啊，規格講到呢一度，咁我咧尋日就出咗去尖沙咀做嘢，咁喺尖東嗰個海旁都行咗一輪啦，同埋都有帶住呢個耳機咧喺荃灣呢一帶咧都試過嘅。咁喺呢兩個地方咧，用咗 LG G7 嘅呢一部智能手機，佢支援 aptX 啦，咁亦都行緊 aptX 嗰個模式之下咧，其實我都冇遇過有受到外來干擾而斷線嘅問題嘅。咁亦都專登試過啊，會唔會因為我試嘅時候咧，就係左邊耳機係 master， 右邊耳機係 slave 嘅。咁亦都有試過攞隻手遮住右邊嘅時候咧，都唔會因為我嘅手遮住咗而影響咗佢哋左右兩邊嘅連線嗰個穩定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對耳機嗰個連線咧，係OK 嘅，真係非常之 OK。咁以平價耳機嚟講咧，咁佢都係可以俾到一個穩定嘅信心大家。好，咁之後就講下個佩戴穩定度啫。咁啊，因為呢個 form factor 其實都係幾常見嘅一個外形設計啦。普通行街啊，或者點樣咧，都唔會話有一個唔穩定嘅情況，即係唔會無啦啦跌咗啊，或者唔係好貼耳咧，都冇呢個問題。咁因為每個人隻耳都唔同啦，咁所以咧，我都建議大家都係親身試一試咧，先好決定入唔入手啦。好，之後再講下佢有冇甩嘴個情況。試咗用 iPad 同埋試咗用 LG G7 嚟連接呢隻機咧去睇YouTube 啊、Netflix 啊嗰啲咧，佢未去到100% 完全同步，但係嗰個極之輕微嘅甩嘴情況咧，喺睇片或者睇戲啊咁嘅情況之下咧，你望住個畫面嗰個人講緊對白咧，都唔會覺得佢有一個好嚴重嘅甩嘴嘅。或者你睇緊啲足球咁去射波咁嗰下嘭一聲咧，都唔會有一個唔同步嘅情況。咁我係接受到嘅，多功能鍵。咁都係啦，一貫嘅情況就係你擺咗上耳之後撳咧，其實你撳落去咧，咁因為佢嗰個掣咧其實相對係比較淺層嘅，咁你撳落去就可能要攞隻手指 hold 一 hold 咧先撳到嘅。咁同埋咧，因為佢就淨係得呢兩個掣嘅，即係整體個設計為咗簡約嘅風格，咁所以撳嘅時候咧，你就可能要先睇睇個說明書，記住。咁所以呢隻耳機咧，如果可以有兩個實體嘅 volume 加減咧，我自己咧就會覺得比較好嘅。咁至於通話質素方面咧，我就專登拍咗一條片咧，咁你就應該會掌握到佢個效果係點樣啦。係啦，咁首先咧，而家我就係用咗即係兩隻耳機都戴喺耳咁嘅方式咧去做嗰個免提通話嘅。咁唔知個質素係點啦，咁都應該係 OK 啩。因為呢隻機都支援立體聲啦，咁所以其實係兩邊都聽到對方講嘢嘅。咁然後咧，因為佢支援立體聲嘅關係咧，我又有呢個免提通話聲音質素提升大法，就係單邊我嚟攞住嚟當一個咪。咁而家再試下佢嗰個質素啊，咁樣我就將佢擺近少少啦，即係好似揸住支咪講嘢。唔知呢個單邊通話大法個質素又點咧？現場其實都幾嘈嘅，真係好似喺條街度咁樣嘅。咁希望呢個免提通話呢個示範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呢一隻耳機究竟個通話質素係點啦。好，咁最後講下個聲嘅表現啦。咁今次 X Mini 啦喺呢一隻 Liberty Plus 裏邊咧，就加咗 X Bass 嗰個功能落去嘅。咁都幾明顯，對比起初代嘅 Liberty 嚟計咧，佢個低頻嘅表現咧係明顯有一個幾大嘅量感上邊嘅提升嘅。咁但係啦，同時間咧，因為佢可以行 aptX 啦，咁我試嘅時候都用 aptX 去聽歌，唔會 mention 到有啲藍牙嘅流失嘅，即係你唔會聽到呢啲細節好粗糙嘅。咁亦都個低頻係量感加咗咁多之下咧，中頻人聲啊或者一啲樂器咧都唔會有一個模糊不清嘅效果嘅。咁以佢呢個價位嚟講咧，其實絕對係收貨有餘嘅。咁另外啦，低頻量感嗰度咧，雖然係真係加咗唔少，但係咧其實中間一啲層次嘅變化咧係依然做得幾好嘅。咁所以咧，其實 X Mini 喺呢個 X Bass 嗰個技術上邊咧，都係做得幾成熟噶啦。咁加咗落去呢一隻咁細隻嘅藍牙耳機度，同上一代嚟講咧有一個幾大嘅進步啦。咁所以咧699呢個價錢啦，有齊咗 IPX7 嘅防水啦，好穩定嘅連線啦，而且個聲音表現亦都非常之唔錯，又對應埋 aptX，所以 X Mini
Mini 呢隻新嘅 True Wireless 耳機咧，應該係一個預算又唔係非常之多，又淨係想攞嚟聽下歌啊咁樣，又唔需要一啲好特別嘅功能嘅玩家咧，應該係值得留意嘅一個新產品嚟嘅。好，咁我今次 X Mini Liberty Plus 嘅評測咧就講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未訂閱 channel 可以撳訂閱，撳咗訂閱之後咧，撳埋右邊個鐘仔，我哋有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好，近期都做咗唔少 True Wireless 耳機嘅評測，如果真係覺得 OK 嘅話咧，就繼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咁因為之後咧應該係會繼續有唔少呢啲同類產品嘅review 咧會送俾大家嘅。咁啊，今次講到呢一度，下次再見，拜拜。